一次見大家，我而家咧就係呢個 CF Skating 啦，入到嚟超開心，見到勁多 roller 鞋啦。咁其實我自己咧就有玩極限 roller 啦，有玩雙排，亦都有踩街嘅。其實喺唔同嘅場合咧係需要唔同嘅鞋啦。咁首先啦，我哋會講下踩街先啦，因為新手入門踩街，我諗係最舒適、最舒服啦。咁究竟應該揀3碌定係4碌好咧？即刻試俾大家睇下先。我哋先拔頭籌咧，當然係揀我最中意嘅4碌啦。咁我而家呢個配置就係4×80嘅，就係我最中意嘅踩街配置。同埋我覺得貨女仔嚟講，呢個配置係最好咯。一陣再解釋俾大家聽，但係大家可以睇下我而家踩係勁舒服，即係轉彎呢啲都係好方便啦。有時咧，我哋換長途咧，有機會會換4×90啦。但係咧，換咗4×90之後，你諗下4個大啲嘅碌，咁其實佢整體嗰個長度係會長啲咯。咁咧，我就覺得冇咁好轉彎啦。咁而家呢個闊度咧，我就覺得啱啱好，又唔會咁易跌啦，同埋轉彎咧都係靈活嘅。我哋而家用咗4碌踩咗一輪啦，咁而家就試下3碌，咁而家要換啦，所以咧要除鞋。咁換碌咧，需要準備嘅就係鹿角匙。咁其實就好輕鬆啦，女仔都可以自己換到。咁我啱啱講嘅要換啤領咧，就係中間呢粒。大家見到中間有個字呢一個咧，其實係可以拆出嚟嘅。咁佢就係咯。如果你買一啲好啲嘅啤領咧，咁佢就會轉得順啲咯。如果你買啲差啲嘅啤領啊，求其買嘅話咧，佢有機會玩下絕咗啊，又或者好快咧就已經會用唔到噶啦。咁所以咧都係要俾啲錢落去嘅呢啲地方。咁而家啦，拆咗啲碌啦，咁見到個底板呢個位咧有2個螺絲，咁就連個底板都要拆出嚟嘅。嗱，拆咗個螺絲出嚟啦。咁而家就得翻對鞋啦，咁你就可以配上你中意嘅刀架同埋碌上去，咁就有唔同嘅踩街感覺。咁而家就呢個係3碌嘅刀架，俾大家睇下個分別。噔噔，係高勁多啊！因為個碌個直徑咧係大咗啦，咁所以你需要一個高啲嘅刀架先可以裝到個大啲嘅碌落去。係咁樣噶，究竟踩落去有咩分別咧？即刻試俾大家睇先。好啦，咁我而家咧換咗呢個3碌啦，呢個就係3×110嘅碌嚟嘅。咁大家可以見到我高咗勁多啦。咁呢個碌咧有咩好處咧？唔使睇之前就已經知道咧，就係你過一啲凹凸嘅位咧，應該係輕鬆好多。一陣示範俾大家睇，而家即刻去啦！而家即刻有啦，示俾大家睇，可以就咁企喺度就過咗，係唔會震到傻咗咯。如果你啱啱4×80嘅碌咧，其實佢係會有啲震嘅，即係你個頭會咁樣係咁震咯。特別係新手你個速度慢嘅時候咧，過呢啲凹凸位咧係會更加震，同埋會更加棘咯。所以其實110×3碌呢一個咧，新手都可以嘗試嘅。同埋如果踩呢啲咁平坦嘅路咧，你可以見到呢一個大碌咧，其實係唔需要太多力嘅。可能啱啱大家會見到我係咁，好似用力啲踩。但係呢個大啲嘅碌咧，其實你輕輕踩咧，佢已經會碌得好快。即係玩單車嘅朋友就知道，你大碌其實係輕鬆好多，踩一下佢已經碌得好遠咁樣，都係一樣嘅道理。但係你見到咧，佢有個少少嘅唔好處咧，就係因為你個人企高咗咧，你個重心冇咁低嘅時候咧，有機會會難啲平衡咯，特別係新手。同埋你隻腳係易啲咬嘅，你見唔見到？又會有啲驚嘅。你個人離個地面又要特別高咧。但係咧，3碌仲有個好處咧，就係你轉彎係勁易咯。見唔見到啊？我係輕輕力。即係個人都唔使挨過去咧，其實已經係轉到咯。
咁其實啱啱我一路踩一路講嘅感想咧，就係我個人嘅感受啦。咁始終可能男女有別啊，又或者你經驗唔同咧，其實都會有唔同嘅諗法嘅。咁概括嚟講咧，我就覺得四碌咧係比較穩陣啲啦。咁大碌咧就會靈活性大啲同埋快啲啦，但係嗰個平穩性就冇咁高咯。我自己覺得。其實係嘅，其實感覺都好近似嘅，因為其實三碌同四碌最主要分別咧，就係四碌咧就有4點喺地下度，咁三碌其實3點嘅啫，所以其實呢個係容易擺動啲，而呢個係實淨啲嘅。哇！你呢個好大個。啊係啊，因為呢個係三碌嚟講最大嘅版本嚟嘅，125嚟嘅。哇！我啱啱係110咯，即係再大啲。冇錯，其實唔同三碌四碌都有唔同嘅 size 嘅，譬如呢個係4×90啦，你頭先踩嗰係4×80嚟嘅，咁其實就 depends on 你隻腳個 size 嘅，即係其實都有個例子喺度嘅。呢一隻咧就係47號嘅鞋嚟嘅。哇！47號嘅鞋如果裝翻你頭先嗰個4×80咧，你見到個比例有啲奇怪嘅。呢一個位。係啊，所以係睇翻你個鞋 size 咯，即係如果你將呢一個拍翻落去咧，其實係成件事係正常咗好多嘅。所以係睇翻你本身你個人幾高啦，或者你隻腳幾大咧，去配翻你個碌嘅大細咯。哦，咁即係所以其實男仔嚟講，可能就會中意大啲嘅碌咯。因為如果你配太細，其實係反而就冇咁平衡喎，咁樣。係啊，但係最大嘅問題就係通常你買對鞋翻嚟咧，呢個係冇得揀嘅。47號佢官方都係俾咁嘢嚟嘅啫。係咩嚟嘅？80啊？80咯，呢個係其實我哋好多同好多廠商都投訴過嘅，但係所有廠商都唔會理啲分銷咁樣咯。所以如果啲男士或者腳大真係想轉咧，係要自己 upgrade 咯。但我懷疑係安全嘅問題啦，因為細碌始終易啲控制，即係唔會失控咁樣。其實唔係，因為你見到咧，如果你塊板咁短咧，你最後呢個碌個底咧就喺個腳踭下邊嘅，其實仲容易向後反㗎。所以你想安全調翻轉，你係應該啱翻比例先至唔會向前向後跌咯。即係最好咧，就係個碌大過個底板少少。係啦，會湊過個腳踭咯，簡單啲嚟講就係。所以呢個要大家留意下啦。其實三碌一樣㗎咋，即係三碌你想象下呢個咁大嘅裝落去隻38號嘅話，就會變咗成件事就係又係錯晒嘅其實。所以啱 size 係好緊要嘅。但係咧，其實我有好多朋友會問啦，可能上網咧就咁打 Roller 鞋咧，其實好似有好多款式可以揀，即係唔講話極限定雙排嗰啲，其實單排已經有好多款咯。係啊，冇錯啊，但係你都係要揾翻你想要啲乜嘢，因為單排都有分可能打 hockey 啦、玩花式啦、鬥快啦。譬如我呢隻都係鬥快嘅，都係單排嚟嘅，但係見到低筒其實用途係唔同嘅。你一開始買咗呢個你就死啦。係啊，好大件事咧，你踩唔到，其實你真係踩唔到嘅，所以你要好睇翻你本身嘅 level 幾多先？你乜都唔識，你揾翻最簡單呢啲叫做休閒下，簡單啲嚟講，冇乜特別嘅主要用途嘅，就係攞嚟踩或者踩下街。之後你真係想玩其他嘢嘅，之後先買翻去專用嘅鞋咯。好似你啱啱咁講啦，其實有啲平底鞋咧叫做會玩花式嘅，咁係有咩分別咧？其實花式鞋就係講緊頭尾碌咧就唔掂地嘅，即係好似平時嗰啲運輸啲車咁咧，佢預咗你可以咁樣揼嘅，係啊，佢塊架就升高咗嘅，啲碌係唔掂。即係可能你挨向後就係尾嗰兩個碌掂地，挨向前就係前面兩個都掂地，咁令到個 friction 更加細，更加容易轉向。但係極危險咯，如果踩街係咪啊？相對之下係咯。其實我哋成日都講嘅，如果佢俾你嗰係靈活性嚟嘅，因為佢少咗掂地，可以容易啲咁樣轉啊嘛，俾你玩得花式啊嘛。你控制到嗰啲咧就叫靈活性，但係如果你控制唔到咧，佢叫做不受控制，就亂晒龍啦就會。所以如果你叫啲本身玩開花式嘅人，着隻花式鞋踩街，我相信唔係一個問題嚟嘅。但係如果一個唔係玩開花式嘅人而買錯一隻花式鞋踩街咧，就好大問題啦。但係都唔夠快啦，即係好似你講得2點掂地嘅話。其實係㗎，所以個體驗會唔同咯。但係你踩到咯叫做，但係辛苦咯。但係新手真係唔好買，你真係會好唔平衡，即係會唔知點解好似前後係咁喐咁樣咯。同埋佢好易買錯㗎，即係譬如你唔會搞錯呢對同我呢對㗎嘛，咁個樣係唔同㗎嘛。但係你本身嘅休閒鞋同平花鞋咧係好似㗎，差唔多一樣。係啊，你淨係塊架升高咗，你唔講你唔覺嘅，所以好容易買錯咯。所以自己要睇清楚啲。所以最緊要可能你擺喺個平地度睇下前後碌會唔會升起咗咁樣。或者好易㗎，擺平地壓到已經知㗎啦。你普通正常鞋係實實在在咁樣4×8運㗎嘛，但係平花鞋係唔得㗎。所以就係咁啦。即係個總結啦，就係如果你新手咧，就建議你買翻4碌啦。咁同埋你要真係去試咯，自己去試咯，自己去試翻啱自己嘅嗰個碌突
出嚟啲啲，咁就最平衡啦。同埋有陣時 size 都係啊，即係你可能你着開38號，咁其實唔同廠嘅38都唔同 size 噶嘛，所以試 size 好緊要嘅，所以好難可以上網買溜冰鞋嘅，呢個係比較麻煩嘅一樣嘢嚟嘅，所以最好就嚟試咯。係啦，去實體店，即係去呢度呢個 CS 機坪嗰度啦。係因為其實見佢啲鞋嗰啲係非常之齊全，咁其實又靚啦啲款，同埋唔同 level 都有啊，平幾百蚊至到幾千蚊、幾萬蚊都有呢樣其實，所以可以慢慢試到啱先。係啦，咁唔知大家仲有冇啲乜問題咧，都可以喺下面留言俾我哋知啦，又或者會唔會想我哋去邊度踩街都可以嘅。可以 comment 下。其實咧，香港我就覺得踩4碌好啲，即係如果3碌太快，你知香港啲路係勁多要轉彎嗰啲咧，冇錯，即係如果你快得滯咧，可能真係會失控，又或者其實地下好多凹凸嗰啲嘢啊。係啊，冇錯啊，同埋其實香港時又要停有陣時多人啦，又停啦、轉向啦，其實相對4碌係比較適合嘅，因為3碌本身嘅設計咧係真係預你大直線踩快嘅，係我哋玩比賽嘅其中一樣嘢嚟嘅。只不過係佢開始下放到民用咁樣，之後啲人越嚟越變成3碌大碌啫嘛。但係本身呢個運動踩街應該係4碌嘅。咁唔知大家點睇呢？留言話俾我哋知啦。希望下條片可以再見到大家，睇下可唔可以同大家踩啲靚嘅地方啦。因為其實香港嚟講，我都係踩過幾個地方嘅啫。咁所以睇下當之後會唔會帶我去其他靚嘅景去踩下啦。好啦，咁下條片見啦，拜拜。